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蘇千希啦。咁今日繼續拍第二條片啦。咁第二條片就係介紹我嘅新怪口水。咁嗰個怪口水真係，唉，諗起都覺得慘。咁其實呢個係我上一條片，即係我同朋友送俾我一樣。咁呢兩嚿就啱啱攞送俾我嗰個啦。咁打開睇下先。我覺得同學咧，呢個係扭噶，睇下幾大嚿，好似好黐手。哇，好大，差唔多。哇，好好拉啊！哇，第一次見，哇，呢個12蚊都好抵啊！啊，不過佢好污糟咯，好快會俾我搞到好污糟噶咯佢。唉，咁啊！哇，我都第一次有呢啲嘅啫，啊，好爽啊！但係真係好核突呢個嘢真係，不過都係好重啊！佢係想像唔到嘅，你係救命！哇！個感覺完全係唔知點講咯，冇篤篤聲噶啦，不過應該會有 bubble 聲嘅。咁我攞呢個蓋示範下先。好啦，經過狂揈佢個裏邊個怪口水出嚟之後呢，終於都有個蓋啦。啊！佢跌咗，不跌啊！你好笠喎，我隻手而家邊度？好啦。哇！聽到 N 大嘅咩部聲，相比下睇下呢個，啊！佢而家，哇！黐實咗嗱，呢個錯誤示範，大家千祈唔好試嚇，千祈唔好將佢混入其他怪口水嗰度。咁佢好多泡泡喎，不過。佢啲泡泡係連埋裏邊，唔會一吉就爆。哇！幫我染咗色啊我，多謝我啊喂，多謝我啊，幫你染咗橙色啊我。好啦，咁樣等佢自己溶啦嚇，睇到唔睇？呢個係 N 細聲，呢個好大聲，因為可能佢真係水得滯，你只會完全，哇！佢好好拉啊，哇！之前好興奮，唉，相比我之前同我之前再送咗個俾我嘅怪口水，唉。太失望，但係佢好似流失度唔係好高啫喎，係啊，呢個佢就係佢呢個佢呢個真係冇篤篤聲嘅咯，但係佢好好拉咯。我想，這個應該是泡泡怪口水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咪怪口水，我絕對認為佢係怪口水。唔係喎，我仲要玩佢嘅泡泡聲，點解要收埋佢？啊，佢咩啊？差啲講咗 defect， 佢係對焦得好差，發覺唔係對焦唔到，好靚喎！哇，好厲害嘅！啊，我收翻埋呢個先，我試用呢個，哇唔得，呢個太巨大啦！睇下嗰啲震動，都冇得好。我裝喺呢度先。OK 啊，相比之下佢幾細。咁佢嗰啲泡泡係咩回事？其實我發覺，我覺得咧怪口水係越玩越少嘅，係咪㗎？嚇！比頭啱啱分別幾大，好似唔見咗好多咁。我淨係俾呢個怪口水食咗少少啫。唔係咁嚴重啊嘛，衰仔食到阿媽咁細，搞錯啊！唔好諗啲歪嘢啊！你哋嚇，好玩，爽啊！哇，張台，我仲以為張台會好濕，可以包住部電話佢，我唔敢包，唔係嗰隻。下次玩呢個一定要抹乾淨嗰張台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啲 bubble。大芒哥，掉你落去試下。嚇！完全唔知北極熊，啊諗到有咩好玩？北極熊啊，點解包唔到嘅？包住北極熊，但我好肯定佢會穿。哇！北極熊，你俾錢耐冇？包住咗。啊！北極熊，你變咗粉紅色啊！到而家都未仲未穿喎。哇！佢扯得穩，
一陣俾頂帽佢啦，好得意嘅。哇！我介紹呢個掛口水，足足介紹咗5分鐘。唉，佢攞唔翻出嚟點算？啊！鼻涕出嚟啦！我出嚟啦！原身係完整無缺嘅。佢個頭啊跌落去啦！跌咗落去啦！經過一場掛口水嘅浩劫之後，我終於都幫佢整翻正常。真係好好玩！我睇下佢用咩流失度高唔高先，我搣晒佢，都要分屍。唔算高咯，不過應該佢嗰撇嘢會好快回復翻正常咯，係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掛口水嘅片就完啦，拍咗6分鐘，拜拜。